1兒童節來爬山。還有馬路就嗰隻啊，你落嚟睇咩？落嚟睇。係冇錯，嗰邊就係櫻花公園。哎呦，啊妹妹，啊，哎呦妹妹勁啊，跟住個妹妹走開。哇，真係知道啦！你哋就落去啦，我上到山頂啦，我哋好快上到山頂係嘛？我哋走，加油！我哋你搞快啦！你咪叫多啲嘛嚇！嚟走，好慢啊！點啊？你睇我呢行？喲，誒佢冇咗，嗰種咪有度養辣子啦，係嘛？嗰種千祈冇得喐嘅喎，嗰種喎，全身都係毒嗰個喎嚇。靚嗎？咁辛苦上來就為了望一眼嘅風景。睇一眼啫嘛，你都睇兩眼啊！你得睇，你出嚟睇。將佢呢個風景用嚟收入眼呢，爸爸教你收喎。你識咪啦？你嚟一次。有水有零食啦。你睇年齡，你覺得年齡大細啦？你睇下底嗰啲屋，你覺得佢大細啦？嚟，因為越遠嘅嘢睇得起身就越細。老美嗎？嚇？三顏色的狗。喲，係你嚇？嗰啲得三蘑菇嘅？咩？嗰啲城市都邊度嚟啊？顯得細呢。係啊，我有啲花小茶落花花。爬山太好了啦！我哋買嘢喺度爬，好唔好？